今日咧就分享一個我屋企經常食嘅菜式，就係呢個番茄牛肉。咁呢幾日咧我就病咗，重感冒同埋發燒嗰啲，所以啦今日咧把聲咧就有啲沙咗咁樣嘅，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唔好見怪。番茄牛肉啦就係我屋企啦最常食嘅一個菜嚟㗎啦。咁每逢話屋企唔知煮咩好嘅時候啊，我好中意啦，就係去市場咧買啲牛肉，然後翻嚟咧就煮呢個番茄牛肉啊，或者青椒炒牛肉啊、辣椒炒牛肉啊、葱爆牛肉啊等等嘅。咁番茄牛肉咧就係我煮得最多嘅一個。咁廢話唔多講，依家即刻開始。好啦，首先咧就講下今日有嘅材料啦，主要就係牛肉、番茄同埋一啲青葱嘅。咁我呢度咧就50蚊牛肉，就250克嘅。咁另外調味方面啊，就有茄汁啊、清雞湯啊依啲為主嘅。咁依家第一步啦，我就先將啲牛肉醃咗佢先。咁啊牛肉已經切好咗噶啦，我呢度簡單用啲清水啦，沖洗佢啦就得噶啦。咁煮呢個牛肉咧，最重要咧就係醃製牛肉呢一 part 嘅。咁無論你係做葱爆牛肉啊、青椒牛肉啊，或者涼瓜炒牛肉嗰啲都好啦，醃製牛肉呢一 part 啦係最重要嘅，因為呢啲普通嘅牛腩肉啦，我哋市場買翻嚟啦，攞去直接炒啦，就通常咧就會好韌下嗰啲肉，除非你話切到好薄片啦，otherwise你就好難咬嘅。咁醃製嗰方面啦，有一樣嘢我一定會用咧，就係呢個鬆肉粉嘅。咁我呢度係250克，我就加半茶匙度嘅鬆肉粉落去就得噶啦。咁我就覺得啦，用鬆肉粉啦好過用呢個梳打粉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鬆肉粉咧倒咗落去啦，蠔油又緊噶啦，同牛油。逢親有牛肉嘅嘢啦，要醃啦，就一定要用蠔油嘅。豉油、料酒半湯匙度，糖咁就半茶匙度啦，白胡椒粉半茶匙度啦，雞粉我就會落1/3茶匙度。好啦，咁呢調味準備好咗之後啦，咁依家啦我先攪勻佢。咁點解唔直接放落牛肉度啦？咁因為有嗰啲鬆肉粉啊，咁鬆肉粉要溶咗佢先啦，落啲牛肉度啦就會好啲嘅，咁就會勻勻好多嘅。咁調味料啦，除咗咁嘅做法啦，你哋大家啦都可以用呢個柱油醬啊，又或者呢個沙茶醬啊，都可以加啲落去嘅，在乎你中意咩口味咁樣咯。咁有時如果你話齋蠔油啊，呢個味好悶啦，你就可以加啲柱油醬啊同埋沙茶醬落去做咯，將啲sauce倒落去啦，俾佢醃一下啦，慢慢撈，等啲牛肉吸晒啲味。呢度我再加多1茶匙嘅生粉，咁就 OK 噶啦。然後再撈勻佢。咁生粉啦，就唔好放太多，放太多咧煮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黐晒喺個鑊邊嗰度嘅。所以我通常都係最多放1茶匙度咧就得噶啦。臨尾我哋就加少少油落去，大概1湯匙度啦。咁如果你用啲牛靚啲嘅牛柳嗰啲部位啊，或者嗰啲油脂多啲嘅部位啦，肥油嗰啲又好乜都好啦，咁你就可以唔落呢個鬆肉粉落去咯，或者呢個蘇打粉。咁啲材料咧切完之後咧，就擺呢度備用先。我落啲油，攞一攞個 pan 先，然後再落翻啲凍油落去。好啦，咁依家咧就將啲牛肉咧放入去啦。咁煮到大概70成熟度咧就 OK 嘅。咁依家等啲牛肉咧就辣一辣香佢先。好啦，咁啲牛肉咧差唔多啦，咁就攞佢出嚟啦，備用。咁呢度將啲蒜頭、洋葱放落去先，啲白色嗰啲葱段咧都可以抌埋落去，先將呢度炒一炒香佢先。然後啦，番茄放埋入去，炒一炒香佢先，將啲番茄啲水分炒出嚟先可以。1茶匙嘅糖落去，然後啦1湯匙嘅番茄汁。翻水啲嘅火，大概咁多度啦，應該1湯匙多啲，1湯匙半啦大概。
到呢度啦，另外啦，我都會加一個 pinch 嘅鹽落去，大概半茶匙度啦，俾翻啲底味嘅番茄啦。咁炒香咗之後啦，咁依家就加雞湯落去啦。呢度大概150毫升度啦。好啦，咁啦，而家就閂細火，將啲生粉水倒入去，一路攪一路放。好，咁最後啦，就將啲牛肉倒埋落去，大火兜勻佢。度啲湯少咗，收得太勁，收汁。葱放埋落去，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家庭菜。嗱，咁呢個番茄牛啦，基本上啦就做好噶啦。臨尾落多1茶匙度嘅麻油落去，兜勻佢就得㗎啦。呢個啦，餸飯一流嘅湯啦，大家可以落多啲啊。今次落少啲，點知又太少。番茄炒牛肉就係咁做㗎啦。Strongly recommend 大家去做。呢個咧就係我屋企最常食嘅家庭菜啦。大家不妨咧喺屋企啦，就可以試下呢個菜啦，超好味、超開胃。有小朋友啦，呢個菜咧就更加啱。好啦，今日呢個 video 啦就差唔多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video，記得點個 like 俾我。下個 video 見啦，拜拜。